Hello， 大家好。今日先同大家分享一个话题，就是支联会啦，系咪？最新的动态大家可以睇到啦。支联会本身咧个常委已经系原本呢一届咧已经减少咗噶啦，由20个减到14个。而家最新的情况就是佢哋咧，呢14位嘅常委里面咧，其中有3位在囚啦，即是主席和2个副主席都在囚啦，咁跟住咧就係而家亦都有7个常委咧係辭職，咁啊剩翻落嚟名義上咧係有7个常委，咁但係有3个在囚嘅。咁整體咧，我哋點睇呢啲事情咧？咁樣嚇，咁我首先第一樣嘢咧，我就覺得支聯會嘅領導層歷屆都係，尤其是係近呢即係幾年啊，即係歷屆，尤其是近呢幾年，佢哋嘅領導層咧。我覺得是非常值得尊重的。咁個尊重，第一，佢哋係毫無即係個人嘅咩得益啊、錢啊，全部都係義務嘅工作，仲要承擔咁大嘅壓力同政治風險嚇。咁佢哋無非都係希望支聯會提出嗰5大訴求，因為呢5大訴求一直咧到今時今日，官方都冇用法律嘅形式定性佢呢啲咧係違反咩法例嚇，咁所以佢呢5大訴求裏邊嘅內容，以至佢哋嘅歷來嘅工作，我覺得無論佢以後個命運係點，大家應該由衷地咧去理解、尊重、欣賞、讚賞嚇、佩服佢哋呢啲嘅即係表現啦。咁大家可以睇到，支聯會一直以嚟咧30几年嚟啊，都係用理性、和平、非暴力嘅方法嚟處理6.4平反嘅問題，以至佢嗰5大綱領裏面其實係成個系統，而呢5大綱領裏面同共產黨早期提出嚟嘅方向其實都好一致喎，尤其是第5個。建設民主中國，係嘛？咁呢啲嚟講咧，官方唔能夠，亦都唔應該就住其中一點，佢認為或者佢曲解咗嘅內容，然之後去否定啊呢啲嘅和平主張。所以支聯會咁耐以嚟咧，佢哋都係堅持理性、和平、非暴力嚇。咁嗰種温和嘅做法咧，甚至上有啲人咧指責佢哋點解你哋咁温和啊？但係支聯會一直都係堅持嘅。咁佢哋有堅持，跟住有策略，仲有一點細水長流啊！唔單止當年司徒華，佢覺得平反六四係一個長遠跨年代嘅工作。咁到後來唔同嘅領導層咧，佢哋都認為佢哋都係走一個多棒接力賽嘅其中一棒咁所以你見佢哋係有精神、有策略等等。呢一啲嚟講咧，你話哦，當年中國共產黨未執政之前，佢哋喺理智嘅時候咧，佢哋都有呢啲咁嘅思維嘅喎。以至而家喺中外嗰個角力上邊，喂有啲嘢未必達到自己嘅目的嘅時候咧，就會係策略性存在嘅喎。嗱咁所以去到呢啲嘅時候嚟講咧，我覺得支聯會歷屆所嗰數嘅嘢咧，其實係符合眼前形勢，係嘛？因為你一定要存在。然之後策略堅持點樣先發揮到作用，所以眼前符合唔同階段裏面嘅形勢，包括近年嚟嘅一啲即係呢個策略性上面嘅調整嚇。另外咧，大家你再詳細睇啲支聯會30几年嚟嗰個嘅變化，佢嘅行動亦都係符合長遠工作同埋歷史規律嘅喎嚇。嗱呢3個，一個就眼前。一個就是長遠，一個長遠是中長期，仲有更長遠的歷史。因為大家你看到中國歷史，無論是改朝換代或者是一些力量跟著低沉，一起一跌，一起一跌，不單止中國，人類的歷史是這樣來的嘛。有時啲嘢不能夠壓苗助長，咁呢一啲咧完全是我哋大家值得冷靜思考。記住，思考不是等於想辦法轉態。架飛機飛得低啲，低航、低空嘅飛航，唔係等於投降嚇。記住啊，咁你後退唔係等於敗退嚇。咁所以支聯會佢一直用呢啲嘢
其實大家都在度即係觀察緊一樣嘢。支聯會亦都冇刻意去推動，但係觀察緊一樣咩嘢咧？就係個臨界點啊！個臨界點去到邊個位置會起到咩變化呢？當時司徒華就講咗話係促進量變，等待質變。咁呢個係合乎歷史規律，呢個唔單止係民間，其實大陸自己喺度變化緊嘅，係嘛？嗱，咁所以呢一個我諗第一點咧係值得即係大家去。即係喺眼前支聯會咁嘅情況之下咧，大家好好咁理解佢哋啊，同埋咧就要從呢一個咁嘅過程裏面反思未來嘅策略究竟係點。好啦，呢個第一點。好啦，第二點要講講嘅就係官方。我覺得官方而家咧雖然有你嘅時間表，可能你嘅時間表咧仲有好多陸續有來，但係我好勸喻官方，你聽唔聽你嘅事。我亦都覺得你唔會聽我哋啲匹夫啊一個蟻民啊嘅説話，但係我一定要講出嚟，就點解咧？官方喺呢段時候咧係唔應該繼續進一步去打壓，而家已經慢慢進入冬眠狀態嘅支聯會。我點解話佢哋進入冬眠狀態？你見佢哋而家講七個常委退咗啦，剩翻落嚟講。七個常委有三個是運作不到的，因為被你是拘禁住，是吧？另外四個，這四個是一般常委來的，不是有些什麼馬上可以起到決策的作用的，是吧？他們也都講了，也都讓大家理解支聯會在這段時候種種的環境之下，還有呢是有理說不清的情況之下，他們基本上不會有什麼活動的了，是吧？冇活動嘅時候，呢、這個就進入一個冬眠嘅狀態啦。好啦，如果官方喺人哋呢個咁樣嘅狀態之下，你仍然係要趕盡殺絕。而家外邊啊，包括建制啊，不斷傳消息出嚟，就話取消咗佢嘅註冊啊！喂，人哋係合法註冊嘅，你可以用你嘅權力嚟取消，但係你記住，呢、這個權力是否使得恰當，係嘛？咁仲有啊，我講翻歷史啊。以前啊，你又孫中山喺度搞亂啦，所以即係呢個嚇、啊、孫大炮啦嚇，咁啊有四大寇啦。好啦，佢哋後來搞咗個興中會，於是就打咯。咁但係唔止佢喎，仲有其他光復會啊等等啊，連蔡元培啊嗰班嚇，佢、啊、哋都係即係覺得要改革嘅喎。到到最後你卜卜卜卜卜，結果卜咗個咩出嚟啊？卜咗個同盟會出嚟啊嘛，係嘛？嗱，大家你睇下歷史。好啦，睇翻中國共產黨，國民黨當時咧話清黨清共產黨，但係佢都冇將共產黨趕盡殺絕喎，係嘛？咁其中仲有兩次合作添，咁啊再加上當時咧係直情咧係即係裏邊有好多嗰個嘅即係位啊，嚇唔係咁去到咁盡嘅嚇。咁好啦，你話港英政府當時壓左派嘅時候，佢去禁呢個傳媒，當時都係禁左派邊緣嘅傳媒啫嘛，香港夜報啊等等，主要嗰兩間文匯大公當年係冇喐過噶嘛，雖然有其他嘅壓力。嗱好啦，我個重點就係我哋睇大歷史，你如果進一步去對支聯會嚇，佢而家已經係一個咁嘅狀態之下，你仲仍然係繼續嚇，係、啊、要佢。五體入地，不是五體投地啊，五體入地。我只是憑空想像啫，我不希望會發生，我亦都不知道會不會發生。你咁樣咪跟住會打咗好多唔知乜乜會啊？第二號、第三號啊，咁跟住海外乜聯會，我唔知啊。咁呢個一個歷史規律嚟噶嘛，係咪？嗱，咁如果係咁嚟講咧？咁你咪變咗你永遠你自己作為執政者，你都永遠無日安寧咯。唯一嘅解釋就係你嘅鬥爭基因，你嘅鬥爭係要製造咗好多敵人出嚟，你然之後不停係要發炮嘅，你先感覺到安全嘅。但係咁樣對民族有乜好處呢？對你自己本身嘅執政又有咩好處呢？我係完全從你哋從民族嗰個角度去諗，所以咧到支聯會嗰個嘅情況咧。我覺得不需要趕盡殺絕的，不需要再用你的公權力，因為你這樣只會進一步令到民眾情緒反彈，
對你自己本身話要撫平嚇嗰個民情啊，要令到大家去減少碰撞都冇好處嘅。嗱，仲有，如果好似而家支聯會嗰種嘅情況之下再發展落去咧，我可以預期，可以預期，你唔需要直接令到佢即係咩個註冊註銷，到下一屆支聯會再改選嘅時候，仲有。我唔知啊！你話仲有幾多人願意去報名去選常委啊？除非政治氣候有改變，係嘛？喺咁嘅環境之下，喂，你仲要即係連個區學都唔存在？你呢個管治技巧啊，已經係相當點講啊？即係相當傻啦，係嘛？啊，咁同樣係達到你嘅目的嘅喎，但係你點解要製造咁多自己嘅矛盾？到到最後是對你官方不利的，係嘛？嗱，我咁講咧，我唔係話唉企喺官方或者企喺邊一方面唔民間，我只不過話我要希望減少碰撞，尤其是你而家成日話要穩定啦，啊由亂轉治啦，啊又話要一致對外啦，係你自己製造好多不穩定因素出嚟啫嘛，係嘛？嗱，所以你見我啲嘢真係好實際嘅喎，係嘛？好啦，到第三樣嘢，我覺得亦都要勸官方嘅，就係點咧？你唔應該對而家支聯會嘅其他人士、常委等等，你唔應該再針對個人，再起一啲譬如好似刑事噶或者其他方面嘅追究嚇。啊，咁你話而家已經有三個在囚啦咁樣，其實我都成日覺得啊，官方你唔好諗住用法律嘅作為一種工具，你法律你可以做工具嚇、啊。你話外國都係咁噶咁樣。但是法律都要講幾個層面的，第一個法律的條文，第二講法律的精神，第三個法律的重點放在哪裡、啊、第四個法律的執行，你不要單單是為官所用你就這樣用法律，因為如果你繼續這樣去針對個人的發展，大家你可以看到現在那些真的完全都是義務性質的、啊、而且最關鍵就是話，佢哋係一直以嚟都是和平、理性、非暴力噶嘛，係嘛？咁如果你話呢兩仲要繼續壓落去嘅，針對個人嘅，你好清楚，你就希望唔會再有後來者，係咪啊？咁但係你自己本身共產黨嘅經歷都話俾你自己聽，你只係憑高壓嘅時候咧，就只會壓出一啲你自己唔想見嘅情況啫嘛，係咪啊？嗱，咁所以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咧，你睇下港英政府啊。當時佢係控制局面嘅啫，控制局面嘅時候，佢識得咩嘅時候收，咩時候放。嗱，我又好具體舉個例子啊。當年大家都知道鬥委會，鬥委會領導人係工聯會嘅楊光嚇、啊，我哋叫光叔嘅啊，都即係後來都幾熟噶啦，同光叔嚇。咁、啊、但係港英政府當年有冇去拉咗楊光嘅？冇噶嘛，係嘛？係啊，佢都要周圍走啊，嚇、啊，佢都要周圍匿。但是你話佢係誒高明啊，好多人保護佢啊，定係話港英政府特別啊，去到呢啲位唔會去到一個死位，係嘛？咁呢啲嚟講咧，都係一啲嘅政治技巧、現代化技巧啊，係咪？咁所以如果係咁嘅嚟講咧，大家就會覺得啦，哇！支聯會已經進入冬眠狀態啦，你仲要趕盡殺絕嘅話，大家再睇個大環境咯。個大環境就係、是，整體嘅氣候其實係不合理、無必要地不斷收縮。咁而家已經有消息繼續講出嚟啦。嗱，我唔係話為邊個人、邊個團體講嘢，我只不過從個大氣候嚟講，你只係識得高壓，只係識得製造輿論，去即係嚇所謂清理嚇、啊、一啲嘅石頭等等嚟講，到到最後力。代嘅豐即係歷代嗰、那個豐富嘅經驗啊，大家可以睇到咧，你一定係調翻轉頭，同樣係製造官方嘅困難嘅。所以大家你睇下，而家成個整體氣候唔單止係針對嗱早排支聯會啦，跟住又有消息講出嚟對法輪功咯，係嘛？咁你話啊、哎、已經有見證，哎呢、這個係乜乜乜乜邪教，乜乜乜乜反華組織等等。咁如果係咁嘅嚟講啦。有好多你又有正式註冊嘅喎，係咪啊？咁如果係咁嘅，好簡單啫嘛，你咪用道理
你講出嚟先，然之後有冇充分嘅平衡嘅討論？呢個係現代化管治。咁當然你話，去到關鍵時候咧，唔得噶啦，急事急辦，急事特辦咁樣。咁呢個咪就係成日又應驗咗我所講嘅嘢。喂，冇嘢嘅時候你就唔辦，一有嘢嘅時候你就覺得乜嘢嘢都係特事特辦、急事急辦，係咪？咁如果係咁嚟講，你永遠你解唔到個結嘅喎，係嘛？嗱咁所以咧，我都覺得嗱，我都話而家跟住嚟緊嘅咩假新聞、假消息啊，點樣要想辦法禁啊？跟住反起底啊！我可以同你講，你如果係完全禁曬嚟講咧，連你自己官方去查一啲貪污腐敗嘅工作啊，都會受到問題嘅。你而家我好驚，咪大陸有啲權貴啊走落嚟香港轉頭改頭換面啊，透過啲咩空殼公司啊，咪走錢嘅。你如果係咁片面去即係反起底嘅話咧，你自己本身嘅貪污腐敗，你睇香港而家情況就係咁噶啦，係嘛？係會更加係肆無忌憚啊！對你嘅管治有咩好處咧？係嘛？嗱，所以講到呢個問題嘅時候咧，我就好覺得對支聯會嗰個嘅即係壓力咧，你到而家咧，你已經好安全噶啦嚇，你唔需要再繼續步步進逼啦。好啦，從呢度咧就講到而家整體嘅大氣候啦。個大氣候大家會睇到咧，我形容為一個即係點講咧，就係、是、一個白浪卷江風嚇、大家都話唔會噶，係嗰啲風起，啲風越嚟越猛，先至卷起啲浪嚇。啲浪咧本來平靜，但係後來變得白頭浪，應該係風卷浪噶。點解我話而家係白浪卷江風咧？係嗰啲浪白變成浪裏白條，跟住令到個天氣啊氣候都變曬啦嚇。呢、這個白咧，我可以有啲人話啊，你係咪講白色恐怖啊？咁我暫時唔用呢個詞字嚇，因為白色恐怖咧有好多有行動嘅，我會點形容咧？而家係一個白色恐懼嘅文化嚇，因為白色你可以好多個解釋嘅，天上白雲好靚啊，嗷嗷白雪好靚啊咁樣。我而家呢個白咧係一種白色嘅恐怖嘅文化嚇，未到係呢、這個。白色恐怖的主義行動啊，好啦，點解咧？大家你可以看到《蘋果日報》咧禁咗之後咧，喂，跟住下面仲有陸續有其他嚟噶咯喎，係嘛？嗱，我唔責怪執行者，因為你執行者咧，你都係觀察個大氣候啫嘛。問題我成日講，你做唔做加碼派？你做唔做上邊諗唔到點落實，而你係出屎竅嘅？你唔做呢兩樣嘢咧？其實嗰個大氣候惡化嘅責任咧，個罪名唔喺你身上嘅，係嘛？所以我同好多建制都能夠傾到偈就咁解啦。好啦，而家嘅情況就係話，成個大氣候嘅氣壓、政治氣壓咧，係不斷低低低低低啊嘛，係嘛？咁跟住啦，傳統傳媒最大嗰、那個嚇、都喐咗啦咁樣嚇。咁跟住咧就係、是。我唔知係唔係啊，只不過係大家預期咋，跟住網咯，係嘛？網咯，跟住外媒喺香港派駐嘅人士或者聘請嘅香港人咯，係嘛？咁你呢個咧係不斷咁收落去，好啦，仲有信息唔單止係新聞噶嘛，信息可能係文化文藝啊，可能係其他表達，電影歌曲係嘛？我上次都講過一首歌曲，個學生唱完咗之後嘅。校方希望佢改詞喎，咁你咪即係間接鼓勵二次創作係嘛？我上次講過，今日唔重複啦。好啦，而家個氣候壓到落嚟咧，就係、是、最大嘅問題，就係嗰個和平、理性、平實嗰種嘅文化咧，都俾你係喺一種唔知點樣嘅，係總之一貫正確嘅情況之下扼殺。摧殘咁，其實呢一樣嘢啦，嗱，國內啱啱《人民日報》啊，佢又有篇文章就話：，呢啲係輿情，即係有啲反映咗啊，同官方口径唔同嘅。啱啱出嘅就呢篇文章，大家仲可以即刻上網睇啊！我估佢唔會刪啩呢篇文章嚇。佢講呢啲係民間反映嘅輿情，唔係敵情啊！你唔好將佢用咗啲睇成係一個敵情。而家香港有冇啲矯枉過正咧？從個大氣候裏邊咧，我係勸喻，我亦都擔心。
呢種氣氛唔好再惡化啦嚇。咁啊，包括嗱，我最近咧喺呢一個書展期間咧，有一本書嚇，大致上係講中共百年與香港嘅。我裏邊係講佢過去一百年裏邊，佢曾經喺香港做過好多好嘢嘅喎。譬如好似話秘密大研究嚇，將幾數以百計嘅文化界嘅精英嚇，透過東江中隊啊、八路軍辦事處喺香港嘛，送翻上去嚇，留有中國嘅一啲有生力量。咁佢回歸嘅時候，從中英談判，當時八十年代講香港問題非常務實嘅，我係親身經歷嘅，係咪？咁佢回歸前或者回歸之後嗰六年，佢完全無謂而治喎，大家好懷念嗰個日子。嗱，我完全好平實咁講翻出嚟。當然，我亦都講翻一啲令到大家好痛心疾首嘅，譬如好似話佢有啲所謂嘅敵人係點樣製造出嚟嘅咧？李柱銘、陳方安生、程翔等等，啊！咁我亦都欣賞佢體制內裏面有啲人開明嘅嚇，不過過身啦。我公開讚揚佢哋嘅喎嚇，包括咗以前研究香港好熟悉香港嘅一個研究學者郭世平，以前港澳辦一個司長張良棟，以至新華社好早期喺香港嘅香港分社嘅副社長梁尚遠。咁好悲哀嘅就係、是。佢哋係過咗身，我先可以公開讚揚佢哋喎。有一啲過咗身，我都唔可以公開點佢哋名，因為點解咧？佢仲有好多功勳喺身。如果唔係，唔知道會唔會 DNA 嚟，連佢啲分銜啊，都撤銷啊咁樣，係嘛？嗱，咁所以我本書裏邊好平實，但係而家咧唔係因為某啲個別嘅人，我唔會責怪出版商，我唔會責怪書展嘅策劃者。啊！我唔會責怪印刷廠，我唔會啫。我而家講緊係一個大氣氛，咁壓落嚟咧，呢本書我喺書展裏邊就趕唔到出嚟啦。咁所以呢個係我含辛茹苦懷孕十年啊！我啲資料係搜集好耐噶，嚇、到到最後係胎死腹中，死喺邊度咧？死喺臨盆出子宮啊！即係去到即係已經離開子宮出口喺嗰度死啊！咁、你話係咪邊個責任？我話係大氣候嘅問題，係嘛？嗱，咁所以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是、我另外一個節目嚇、香港電台嘅中國點點點。咁而家咧佢哋自己公布啦，就係話呢個節目喺將會咧係由呢個奧運嘅節目咧係即係用咗嗰個時段啦咁樣嚇。嗱、我唔詳細講呢個問題，我只不過係話而家整體嗰個大氣候咧。是令到香港過去有的言論氣氛等等，包括和平理性非暴力那種主張，現在都是一種亂槍掃射之下，是個大氣氛大氣壓造成。所以呢 我覺得呢，大家在這樣的環境裏面，我自己去勉勵我自己，我都說了、我自己同人寫過很多那些這樣的哀悼詩，我自己都要為自己寫翻一個自挽，即係自己寫俾自己啊挽詩嚇。咁不過咧，我啲文人好衰嘅，咁我只係呢度串下，嗰度串下，我就串出咗一首自我嘅挽詩。呢個串係一串串淚嗰個串啊嚇。咁點咧？第一句：流浪到此思方盡。流浪啊，姓劉嗰個人啊嚇。跟住。锐不成灰，口齿干。嗱，呢个大家即刻就谂到李商隐噶啦，系嘛？春蚕到死丝方尽，蜡炬成灰泪始干，系嘛？咁我咧呢次二次创作啦，李商隐唔会喺个坟墓里边跳出嚟闹我嘅，系嘛？好啦，第三句系咩点啦？就系、是、笑啊！我啊，笑本结来还结去，不教乌流含渠沟。呢句來自邊度咧？《紅樓夢》喎，林黛玉嘅《葬花詞》喎，佢原本係質本結來還結去，不教烏流含渠溝啊！咁我又有少少改一個字啦嚇、啊。好啦，第五句、第六句係點咧？大家一聽，原句嚟嘅就係、是：沉舟側畔千帆過，病樹前頭萬木春。來自邊度㗎？唐朝刘禹锡噶嘛，我个华中啊嘛吓，佢里边讲咩咧？就系、是、话，喂，大家唔好单单睇到而家又好似船沉咗，
但是原來沉船隔離好多個船，叮噹噹萬船齊發向前行嘅喎，係嘛？你唔好睇到，嗰棵樹冧咗喎。但係你睇遠啲，原來仲有好多萬木逢春嘅喎，係嘛？嗱，佢有呢種咁嘅樂觀精神，我都有嚇。咁跟住最後第七八句係點咧？就係話死樓，即係生死嘅死啊！死樓一夜聽風雨。啊，即係喺個鎖住嗰個樓層裏面成晚都風風雨雨嘅嚇。第八句就係深巷明朝賣杏花。嗱，你有即係讀下啲書詞，你就會知道呢句係來自陸游嘅詩嚟噶嘛。佢原本係點啊？原本就係小樓一夜聽春雨，深巷明朝賣花聲。咁我呢啲壞鬼文人咧，我覺得幾有感觸啊，係嘛？所以我就寫咗一個死樓昨夜聽風雨，唔係春雨嚇，噼哩啪嚟嘅嚇，急風暴雨嘅嚇。深巷，我呢個深咧就原本佢原詩係深淺嗰個深嘅三點水嗰、那個，我將佢改咗深心靈嗰個深，係嘛？心靈啊，深巷明朝賣杏花嚇，即係話哇！而家你有好多風風雨雨，但係雨過之後同樣天清。雨除咗可能係毀滅一啲植物之外，佢同樣可以令到植物、令到個水啊，即係個土壤更豐富嘅喎，係嘛？嗱，咁所以大家將我正話講嗰八句串起嚟嘅詩，大家試下，你將佢每一個字嘅第每一句嘅第一個字，你自己串嚟啊！我唔重新講啦，你可以 revise。再聽一下㗎，係嘛？呢、這、一個我成日講啦，就是、香港人咧係要活出一股精神，就係咁解啦，嚇！好啦，正因為咁嘅時候咧，我唔會睇過去嘅，即係過去經驗我會吸收，但係我會更加向前看。所以大家不妨可以咁嚟書展，14號就開始書展啦，即係如果計嚟聽日啦，嚇！咁我經常都會喺書展嘅市民化堂。咁裏面咧，我就發覺，喂，有啲嘢我而家趕唔到出嚟啫，以後唔知點啦。但係已經有一啲仔仔女女，我生咗出嚟噶啦嘛，肥肥白白冇事噶嘛，係咪啊？咁所以咧，大家不妨可以快啲嚟書展，去市民化同我參與，同我收養呢啲仔女，收養佢，因為佢哋而家係孤單命薄啊，唔知幾時死嘅。咁但係大家收養佢翻屋企，好簡單嘅清茶淡飯。不需要大魚大肉，你都可以養到佢肥肥白白噶。啊，幫我留一點血脈，係嘛？嗱，我啲仔女包括乜咧？大家嚟睇下呢本我介紹過啦，《萬壽預言》。大家嚟睇落去咧，你就會發覺，咦，係咪好多而家眼前嘅情況？我唔知啊，我講人類嘅啫，我唔係講香港啊。你又講我講外國都得噶，係睇到好多人性嚇嗰種嘅變化。除了呢本之外咧，大家再睇下呢本啊，《玉露露玉》啊，咁我仲有喎，呢本係講咩咧？大家睇個副題係叫做《香港當代官場現形記》。咁呢個當代我冇講幾時㗎，可能係當代，總之係合乎近代史。總之你大家我都話我唔係話針對任何一方面嘅人，我只不過係想講。呢一類咁嘅文化其實係唔應該再扭曲現代嘅中國啦，係嘛？所以一個萬壽預言，一個玉露露玉。好啦，後生仔又點咧？仲有一本，呢本係已經係唔係新出嘅《天才飛與棺材淚》。後生仔面對而家咁嘅情況，你點樣可以變成天才？你唔好由天才變成呢、这、一個呢個奴才啊，進入棺材。所以我就話咧，大家睇下，睇我呢兩個，不怨天才變庸才，大家真係你要有好多嘅智慧，你攞出嚟，跟住且讓奴才入棺材，佢要做奴才嘅，佢自己入棺材佢嘅事，係嘛？嗱，所以呢幾本書咧，肥肥白白都托賴啦咁所以喺書展呢段期間咧，大家快啲嚟收養佢哋翻屋企，咁然之後咧，喺日後適當時候咧。唔知咩時間我都咁我都話啦呢一個風雲突變就出三國哇！呢啲啊《三國演義》啊，咪就係風雲突變嘅時候啦，後人整出嚟啦。同樣風雨飄搖出紅樓，
即係《紅樓夢》啊，係嘛？大家而家要喺各個唔同嘅崗位上邊咧，繼續發揮大家嘅智慧。你話中意寫小説嘅又嗱，我呢、這個玉露露玉就小説嚟嘅，小説嚟嘅嚇，《天才飛與棺材淚》都係小説嚟嘅。大家如果有哇，我係搞話劇嘅，我係搞文藝創作嘅，啊，我係寫詩詞歌賦嘅，都得噶，係咪？歷代大時代嘅轉變就係出偉大作品同偉大人物嘅時候啦。我成日同我好多學生講，我唔需要所有人都係咁，我只需要一個啫。咁大家都話好，我就做呢、這個，我就做呢、這個。咁結果好多人都可以做到咯，係嘛？嗱，我從來諗嘢都係咁積極嘅，係嘛？咁所以咧啊，同大家分享咗兩個話題嚇，咁啊希望咧喺書展裏邊咧都能夠同大家傾下偈啦。啊，我唔會講我政治主張㗎，咁但係我只會介紹我啲書㗎咋，係嘛？嗱，咁呢啲咪完全係一種和平、理性、合乎規律、非暴力，又唔會令到任何人有困難。呢種文化如果官方仲覺得唔掂嘅話咧，咁我唔知你究竟係唔化定係文化啦，係嘛？好啦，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下次節目時間咧再見，拜拜。